Vivi 咧就係14歲走嘅，咁佢咧就係有兩種 cancer，一個咧就係腎上腺癌，另外一隻咧就係扁桃腺癌。咁呢個扁桃腺癌咧就比較aggressive 嘅，做手術都開唔到嘅，除非係做呢個放射性去電佢嘅。咁但係咧呢個都唔係一個 option 嚟嘅，因為佢每個禮拜要做1至3次去電啦，同埋每一次都要做全身麻醉，所以咧隻狗會好痛苦啦，有危險性啦。咁樣咧，曾經都我會係陷入一個自責嘅地步嘅，咁但係好快咧就抽咗出嚟。咁第一咧就責怪自己當初陪得唔夠耐咧，咁呢個就冇嘅，我真係俾足時間陪佢嘅，即係佢呢一世14歲，我真係好慶幸係真係陪佢陪得好多嘅，咁又周圍同佢去玩啦，咁游水啊，kayaking 啊，甚至係嗰陣時香港曾經有一個雪場咧，喺將軍澳係俾啲狗狗去玩雪嘅，咁我都成日一夏天就成日都帶佢嗰度玩雪嘅。咁呢個我就冇自責嘅，我真係問心，我真係陪咗佢100%嘅。咁但係你話有冇發現狗狗唔舒服？唔夠及早發現咧？呢個我都冇嘅，因為咧我真係好細心。點解會當初發現佢有呢個腎上腺癌呢？咁就係因為第一呢，佢左邊嘅腎上腺呢已經係比正常嘅大咗幾倍㗎啦。咁右邊呢，照呢個 CT scan 呢都見到都有癌嘅。咁嗰度呢就係比較黐住個血管嘅。咁所以原本呢，如果淨係得左邊嗰個呢，佢係可以做微創嘅手術。因為呢，而家香港呢就已經喺澳洲請咗個獸醫翻嚟呢，咁可以做微創嘅。咁但係佢話唔可以做微創呢，因為佢右邊嗰個呢太近條血管，咁所以呢都係要用傳統嘅開刀形式先至可以。但係最大問題就係佢照 CT scan 嘅時候就照咗2 part，就冇照個頭嗰 part。咁原來佢個扁桃腺嗰度原來有另外一個癌喺度，仲要好大。咁呢嗰個扁桃腺癌呢係外邊摸唔到嘅，一定要伸隻手指落去佢個喉嚨裏邊先摸到。咁但係後來會點樣發現呢？就因為佢做完手術之後呼吸好辛苦，咁先 check 到。咁呢就佢一路都個喉嚨腫脹，係呼吸唔到，自行呼吸唔到。咁到後來要插喉嘅。咁但係最後就希望佢即係呼吸到啦，消到腫嘅話呢，就可以帶翻屋企啦。咁翻屋企都係即係我已經預備好晒有氧氣箱啊咁。但係佢都真係喺醫院嘅氧氣箱，佢都呼吸唔到咯。咁啊講翻啦。咁啊點樣發現佢有呢個腎上腺癌呢？ adrenal gland cancer 呢？係因為佢食飯嘅時候呢，剩翻幾粒狗糧，我都覺得唔妥嘅，咁我就已經即刻帶佢睇醫生啦。初頭啲醫生呢，真係都摸唔出有咩唔妥啦，跟住就照 ultrasound 就照到啦，跟住再照 CT scan 就照到，除咗大嗰個發大幾倍之外，另外右邊細嗰個都照到啦。咁所以呢，就做呢個手術切除嘅。所以其實自問都好細心啊，因為佢係剩翻幾粒狗糧開始，我已經覺得佢唔妥，同埋佢體重又跌嘅，即係由9.1咁可能1個月之後變咗9，再1個月之後可能變咗8.9，咁我已經都同醫生 report 嘅，即係其實真係好細心咯，我自己覺得好細心，同埋佢個扁桃腺癌已經大到係影響佢嘅呼吸道，拱埋咗歪埋一邊，睇咗好多個醫生，專科內科，咁心臟科、胸肺科都睇咗，咁啲醫生都以為佢係北京狗啦，年紀大啦，咁個喉嚨嗰啲肉開始鬆啦，咁 soft palate 就開始即係鬆啊，咁就好似啲老人家比較肥嘅人，咁佢哋年長嘅人佢哋都容易 soft palate 會鬆，咁所以就有鼻鼾，所以咧就啲醫生都慢慢估唔到係扁桃腺癌咯，因為都係唔係常見嘅，都幾 rare 嘅。起碼我哋最後都 find out 到咩原因，都希望嘗試對症下藥，但係真係唔得咯。咁同埋佢開始留院期間，佢都個腎都唔 work 啦，咁都幫佢洗血啊、洗腎㗎。咁到之後佢都個腎都即係 kick off 翻啦，都做到了啦。咁其實真係做晒所有做嘅嘢咯，係啊。咁最後就都係呼吸唔到啦。咁最後個 goal 都唔係話希望佢可以完全好翻，就係希望點都翻屋企啦，翻到屋企啦。咁但係即係好遺憾，佢翻唔到屋企，